我先聽到副局長講，我覺得即係幾得意啦嚇！我哋學校就要每年都要即係寫3年計劃，但係佢就話16、17已經講咗覆蓋啦，所以唔諗咁遠，即係個教心理學家問題。咁全校參與就係咪代表冇人要統籌咧？其實咩都話全校參與，其實邊個去處理件事咧？嚇揾一個統籌主任唔係我卸膊啊！我想問大家，即係行 DSE， 每一次推一啲新嘅嘢出嚟，究竟有幾時計過老師嘅承受能力呢？究竟有幾時係真係去檢視下，究竟我哋啲所謂嘅專家、專業人士嗰個承受能力？專業人士都要收工㗎。其實而家我哋學校個 SI 係做得非常好。但係我哋要評估一個新個案，等2個月、3個月。有啲行家話俾我聽，喺出邊排隊排1年，有錢你自己做 assessment 咯，3、4千蚊啦，好 cheap 㗎啦已經嚇。咁其實係咪啲同學入咗公營學校就唔可以享受一啲即係專業嘅服務咧？我建議副局長要應承我哋係嚴正去檢視而家嗰個融合教育究竟係出咗啲咩問題。我作為前線嘅工作者話俾你聽 ，N 咁多個問題，唔係我哋學校獨有㗎嚇。就算喺啲所謂一啲叫做學術能力高嘅學校，其實佢哋都有融合教育嘅學生，佢哋面對嘅問題，其實佢哋同時都唔識得點樣處理。咁其實係咪我哋啲老師有問題？我哋覺得好不足、好無能啊！我想話俾大家聽，就算你搞好嗰個專業培訓，我再重申一次，我哋係咪有能力出嚟去上堂呢？我哋係咪可以劈低晒學校啲嘢呢？我請教育局真係去睇下我哋啲老師而家承受緊嘅嘢。我話俾你知，我病咗成個禮拜，我都冇辦法可以休息。係咪我犯賤呢？真係難聽啲。但係我唔返學，咁啲嘢邊個處理呢？可能有啲嘢冇人係可以，即係咪所有人都可以被取締嘅呢？即係我同意副局長講，其實究竟一個統籌主任同埋教育心理學家，你叫我揀，我真係揀唔落啊！即係你叫我賣仔啫，兩個都咁好，你叫我賣一個，有冇搞錯？其實兩個都需要㗎嘛。即係我覺得唔可以再拖，我哋係愧對呢班細路，愧對我哋嘅前線同工啊！我哋日日孭住嗰啲，你有讀寫障礙，我同你默書，係咪我每一日都加時俾你啊？係咪唔使落堂啊？即係我請你哋去睇下啲即係睇下我哋做緊啲乜。你可以同你，即係我真係聽到，如果你真係落去前線同老師去傾下，我哋好苦啊！唔好，你真係就咁掟個波，我俾錢你啦，1萬2萬啊，掉落嚟俾你啊！我想話俾你聽，我哋要請人，你哋自己請人都要好多 admin cost 啦。跟住嗰啲錢係未必年年加嘅喎，睇你收咗幾多個啦。跟住你諗下邊個人嚟做呢啲工啊？我想問，好老實，叫我嚟嘅時候，我唔係好想嚟㗎，又喺度講完之後咁點呢？所有嘢都唔變嘅喎，繼續我翻去捱。繼續我望住啲細路，6年之後唔知攞住張咩成績表，即係其實係我哋係好對佢哋唔住咯。我想話俾大家聽，我希望教育局真係你話好有限嘅資源，你派咗啲所謂副護先啦 ，positive discrimination， 所有教育都有教㗎啦。邊個攞緊好多錢，你咪派咗俾佢先咯。你就算話1對4。個 SI 一嚟1日，我都唔知佢做得啲乜嘢嘢啊！我好老實話俾你聽，你知唔知要編阿仔呢個仔呢個女去見佢？你知唔知佢本來上緊英文堂？我今日又唔開篇英文堂俾佢嘅喎，因為你日日都唔去上英文堂啊，每個星期都。你知唔知嗰啲幾複雜？即係你哋都係一啲管理階層嘅人。但係我哋係做咗乜呢？我又要日實的攞住支粉筆去講，而家勁啲啦，仲要 IT 添，係咪？即係日日喺度實的喺度教書，日日俾咁多批改量。但係你 DSE 有冇加過人俾我哋啊？即係我想問，係咪我哋要承受晒所有嘢？你每次都係一根稻草咁擺落嚟，我哋冧㗎啦啲同事。即係你仲同我講16、17先啦咁樣，咁啲細路係咪唔會大嘅咧？我想問。即係當呢班人好快㗎咋，我都好快退休，個樣好似有後生。
我唔做咯，頂唔順啊！話俾你聽，我就係覺得係黐線嘅。而家中學裏邊咁多新嘢，所有都係老師做。老師係咪萬能專業？一個字壓落嚟，你專業你就要做晒佢。我哋啲同事好努力啊，係啊，抱歉啊，即係我希望可唔可以有一啲承諾咯，唔係淨喺度講咯。跟住我哋翻去研究下啦。即係我即係難聽啲，我啲同事我講，你話俾我知你幾時做咯？管理層係咁噶嘛，咁你梗係有限資源㗎，呢個永世嘅經濟學問題嚟㗎啦。咁係咪真係唔做？我揀唔到，係咪真係都唔做呢？我真係好想大家唔係淨係我哋嘅苦，係啲細路仔好苦咯。多謝主席。多謝你嗰個坦誠嘅剖析，同埋將嗰個問題即係好精要咁講出嚟。